哇，正啊，好重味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有睇我上一集去 Toy Story 主題嘅沃爾瑪行超市嗰日就話後悔冇帶車仔去買嘢，原本諗住去多次買多啲嘢先拍呢條開箱片，但係因為有啲事去唔到，所以喺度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我又唔想拖住條片等太耐先出，不過今集一樣精彩。呢度有2萬種食品，9成都係自家品牌，上網做足功課，千挑萬選，試咗呢啲全部網上評價話好食嘅嘢，究竟啱唔啱我哋香港人口味？真係有啲中咗伏，即刻去片講俾大家知邊啲買得過，邊啲唔使買。未睇片前撳個訂閱掣就會收到我最新影片㗎啦。海鹽玉米片嘅評價都係好高，大部分都話好食冇中伏，因為佢嘅成分簡單，得粟米、植物油、糖同埋海鹽，5個半有一大包，開嚟睇下。實物同張相有8-9成似，味道如何？入口就係甜嘅粟米片咁樣，佢都算脆嘅，但係唔係話好卜卜脆嗰啲，因為始終佢係玉米片，即係粟米片。雖然佢話海鹽，但係都係甜先嘅，跟住先至食到少少嘅鹹味，海鹽味唔重，同埋偏淡味咯。我覺得佢嗰個粟米原來係5個半一包，即係差唔多有一半咁多，唔服咯。呢個都可以試下，食唔停口，好在倒少少出嚟，如果唔係有幾多食幾多。呢一款薯角佢有好多唔同味道，同埋網上嘅評價都算幾高嘅一個零食，寫住係原個薯仔切開，我就揀咗白松露和牛味，10蚊一包，淨重100克，唔算太多。睇下個實物先。買嘅時候都冇為意，原來呢個袋有個密實拉鏈，一次過食唔晒就唔使自己揾隻夾夾住啦。實物同張相有啲距離喎，再食下睇下可唔可以加返啲分先。冇喎，冇白松露味，好似燒烤味嘅薯片味，唔差嘅。佢係有薯仔味，佢係厚身，所以食落去好似着加 B 咁樣，都係算鹹嘅，但係唔係話偏鹹。咁我淨係食咗幾個，如果成包食晒，我諗就真係好鹹啦，因為佢都幾多味粉嘅，係滿晒嘅1/3就去到呢度。不過我都想讚下佢嗰個包裝，自帶呢個密實拉鏈。如果係10蚊一包，可以試下，唔服。本身我自己都好中意食泰國嗰啲椰子卷，所以呢個唔係網上必買嘅零食，係我私心買嚟試下嘅。包裝就寫住用多過33% 泰國進口椰子水同埋印尼進口嘅椰漿，10蚊一包，入邊有18小包，好似幾抵食。生產期係26年5月，可以放6個月。順便發掘下，睇下揾唔揾到好嘢。細細包咁嘅獨立包裝，入邊就有4條。但係望落去個顏色好似爭咁啲喎，一攣開佢都係碎嘅。佢咬入去係脆嘅，好得意喎！唔知點解咬完入去黐實喺個口嗰度，好難吞落去。而家黐住喺啲牙嗰度，就唔係好甜，便係唔覺得佢有椰漿咯，就咁係椰子味嘅蛋卷。睇翻個價錢係，雖然佢10蚊有成18包，每包有4支。但係就好一般，呢個唔使買。碾碎咗嗰啲都食嘅，碎咗嘅蛋卷都好食。呢個華夫餅佢有朱古力味同埋抹茶味，網上面嘅評價都唔錯。因為喺第2間超市我就成日買朱古力味，所以就試下佢個抹茶味，寫住用多過2.5% 貴州同仁抹茶粉，多於12% 新西蘭進口黃油。通常淨係寫生產日期，呢個寫埋保質期去到27年5月。包裝淨係寫淨重，就冇注明係獨立包裝有幾多包。打開數一數就有17塊，就賣20蚊。就咁睇塊餅就同我食開嗰啲 size 同埋個厚度都係差唔多嘅。張相就偏綠色，呢度實物望落去就係啡色多少少，好香綠茶味喎。平時食開嗰啲日本嗰啲綠茶味嚟嘅。唔硬啦，呢個餅差唔多食晒，唔係話好甜，係少少甜，但係佢嗰個甜味啱啱好蓋過咗佢嗰個抹茶嗰個苦味，因為本身佢呢個抹茶真係有少少苦味，又做得幾 OK， 有少少澀味嗰啲綠茶嘅味道，唔係硬嗰隻硬脆咯，都算脆，但係又唔係話好鬆脆，
算係合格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合埋嗰條片？佢嗰個華夫餅朱古力味都好好食嘅。咁所以今次喺沃爾瑪我就唔買朱古力，就買咗抹茶呢個味道。兩個味道上網睇都話，好多人都話好食。呢個係 OK 嘅，真係好食。滷水雞腳筋10個食完10個都話好食，所以我先買嚟食。包裝就寫住秘製嘅滷水味，非油炸，配料簡單。即刻望下個成分表先，唔係好長，唔係好多字，得7個配料，不過一定有味精同埋香精。26年6月生產，可以放9個月。包裝就寫住獨立包裝，但係冇寫有幾多包。15蚊一包，入邊有7小包，全部都係抽真空嘅。呢款零食係隨手就咁撕開，慢慢褪佢出嚟食，成粒支出嚟俾大家睇下，順便等我試食下先。哇！未食落去，聞都好大陣花椒味啊，好濃味啊！佢嗰啲汁已經似啫喱狀咁樣，即係好似擺喺雪櫃拎出嚟咁樣。諗啊，開始辣啦！佢嗰個辣我接受到 ，OK 嘅，好重味精，俾大家睇下入邊，即係咬入去爽，好似食緊啲雞軟骨咁樣。我終於明白點解咁多人話中意食。因為佢味濃，筋係唔硬，爽爽脆脆，咬下咬下咁樣，幾過癮嘅。而家好興嗰啲無骨鳳爪、鴨腳嗰啲啲鴨舌啊、頸啊嗰啲啊，即係我自己就唔會刻意去買嚟食。不過我上網見到呢一包嘅好評，冇人話唔好食，所以我就買嚟試下。咁睇下有冇觀眾中意食呢啲嘅，就可以試下。佢哋自家品牌嘅話梅飲，我就買咗2支，寫住係熬煮萃取工藝，配料簡單。又望下個成分表先，4行入邊用咗5種材料，就4個半一支。就算喺街飲廢水，都唔知佢入邊加咗啲乜嘢，所以都係豁出去。頭先嗰個雞腳筋，即係要飲翻呢個。我好少買嗰啲嘢食，所以係咪即係食完好頸渴？即係好似食咗啲好鹹嗰啲薯片，要即刻揾嘢飲。好香檸檬味，哇！正啊，夠酸啊！我覺得佢酸過上次我喺沃爾瑪一出嚟飲嗰個有氣嗰個檸檬，佢話係用咗香水檸檬，呢個就檸檬話梅汁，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係酸過嗰支，同埋佢而家冇雪凍佢嘅，因為我都唔係好飲凍嘢，唔係好甜咯。即係如果雪凍咗之後，我諗都唔會覺得佢話好甜。中意酸啲嘅就呢一隻香水檸檬，嗰隻有氣嘅呢就似鹹檸七，兩隻都好飲。芫茜控嘅我，網上面又係好多人話佢嘅芫茜麵好食，當然要試下。寫住有凍乾嘅芫茜、南美牛肉熬湯，仲有4個配料，分開重量，麵餅85克，全部加埋114克。呢款又係有寫保質期去到27年1月。佢係一個非油炸嘅麵，呢款麵上集有睇過嘅，佢係有包裝，1包5個，好似公仔麵嗰啲。呢個杯麵就賣5蚊一個。入面嘅4包配料就係呢4樣，有一支膠嘅叉係寫住金麥朗。喺小紅書一揾，原來呢個牌子本身都係出啲即食麵嘅。跟翻佢個煮食方法，先落咗呢2包，橙色呢一包係叫粉菜合一，入邊就有啲凍乾咗嘅芫茜同埋蔥同埋味粉。啡色呢一包就寫住香菇肉丸，入邊就有呢啲細細粒嘅肉丸，都係焗3分鐘，將個湯包放喺個杯麵上邊加熱。我呢個煮慣嘢食嘅，拎起呢個湯包都覺得有啲熱，仲以為成包都係湯包，一倒出嚟見到辣椒油，即刻停手啊！最後加埋呢個凍乾芫茜蔥就食得啦。先講咗佢個麵質係 OK 嘅，焗完之後唔會腍，就似福麵嗰個質地。本身味粉嗰度已經有芫茜，之後再加多包芫茜，所以個芫茜味係 double up。每一啖都黐滿晒呢啲凍乾嘅芫茜，咁當然同食新鮮嘅芫茜係有啲分別嘅。嗰幾粒牛肉粒係完全唔似牛肉，好似炸過嘅麵筋咁，唔好食嘅。湯底可能我頭先就冇落晒落去，所以我就覺得佢唔夠鹹，就偏淡，但係個辣度就啱啱好。其實應該成包湯包落晒落去嘅，但係就會好辣，真係矛盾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佢個味好似白醬嗰個芫茜麵，而家香港超市都有得賣嘅。佢都係一樣有公仔麵同埋杯麵2款，5蚊一個，唔服嘅，不過冇驚喜。呢款袋裝米線唔係擺雪櫃嗰邊，係擺常溫嗰邊嘅。佢都有好多唔同嘅口味，
不過網上最多人話好食嘅就係呢個常德風味嘅牛肉粉，16蚊一包，入邊有一包好大嘅湯包，所以都幾重。包裝寫住用咗湖南新晃黃牛肉多過40克，26年5月生產就可以放8個月。知道都係辣嘅，不過中國咁大，每個地方有唔同嘅口味，就好難判斷佢哋話好食同埋唔辣嘅程度。起碼評價唔差，都唔會中伏。入邊就有好多個包裝。最大包呢包就係牛肉湯，就要隔水加熱嘅。呢包寫住乾米粉嘅，其實係米線，另外仲有4包嘅配料。包裝嗰度寫個米粉要煮8至10分鐘，都算煮得耐。包米線就係咁啦，望落去都係粗身嘅。佢寫8至10分鐘，我都煮足10分鐘。試咗幾條之後，呢個時候係煙煙韌韌，但係我自己就中意食腍啲，所以就煮咗12分鐘，再焗2分鐘。煮完米線呢個水就放嗰個湯包落去煮1至2分鐘。打開個湯包，聞到個味已經知道奶奶地嘢啦。呢個湯嘅味就係好似平時喺深圳行嗰啲食螺螄粉嗰啲鋪頭一樣，即係好似榴蓮嗰陣味咁，有人中意，有人唔中意。嗰幾款湯包就有呢一個乾葱同埋乾芫茜，酸豆角就係咁嘅濕濕地，沖咗氣嘅花生入邊係脆卜卜嘅。見到個湯底都唔敢加辣啦，呢一包辣椒碎擠出嚟俾大家睇下個樣，放晒啲嘢落去，賣相都 OK。佢嗰粒牛肉唔係五香肉丁，仲要係比五香肉丁大1倍有多。個湯底就咁睇到都知道好濃味，同埋成間屋都係嗰隻味。我冇飲湯，就咁掛喺米線嗰啲湯，對於我 BB 辣嚟講係可以接受嘅，所以食得辣嘅可以加埋頭先嗰個辣椒碎。米線係正常嘅，我焗完之後都唔會話腍晒爛晒，仲有啲咬口。牛肉就雖然大粒，但係好柴，係食唔落嘅。反而配料有驚喜，酸豆角我第一次食係爽脆，少少辣。花生放咗喺湯上面都食到卜卜脆。食完呢個米粉，翻個氣出嚟都係嗰啲味。整體嚟講，我自己就麻麻地呢個味，同埋晏晝煮嚟食嘅話，要煮8至10分鐘，有啲耐。呢個真係個人口味，中意食螺螄粉嘅都可以試下。影片開頭見我買咗13件貨，冇講嘅就係有2包菜，同埋上次飲咗嗰支有氣嘅話梅水。最後俾大家睇埋，如果我去多次，mark 低咗有邊啲評價高嘅心水貨會去買。第一個就係呢一個要帶冰袋去嘅 HPP 紅富士蘋果汁。上次拍完唔記得買，加咗藥食呢個桑葚黃精吐司麵包，仲有想試好多人話佢好食嘅饅頭，仲有呢個紅糖饅頭，客家鹹雞都想試，又係要帶定冰袋車仔嚟先至買到嘅關湯豬肉包。上次嚟唔知係咪晏大睇個龍，揾唔到呢2款雲南米線同埋呢包朱古力都想試，拎得架車仔嚟，又知道我嘅性格，一定唔止買咁少。今集分享片就去到呢度，我嘅頻道每個星期都有新影片推出，撳個訂閱掣就唔會錯過㗎喇。多謝大家收睇同埋留言讚好分享訂閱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